唉，過下翻嚟啦，打翻少分鐘翻嚟。唉，執嘢咯，執嘢咯，搶劫咯，各位觀眾，我哋搶劫啊！楊咩咩係咪啊？楊咩咩係咪啊？我哋搶劫啊！我哋真係太好啦！我先食餅乾。千祈唔好超時啊！冇嘢嘅盒，可惜喎。我放低啲嘢先啊！太朱古力好好味啊！今日有聖誕活動，你有冇執到啲乜啊？我咁快嘅你，有啲聖誕糖，你做乜三門？我開咗新嘅房門先啊！太好啦！我見到嘢啊！個聖誕餅乾，應該因為聖誕節。係啊！祝各位觀眾聖誕快樂啊！考試順利啊！雖然我已經考完。頭先嗰度仲有嘢啫。大哥，走啦！快啲！同埋越下面啲怪越猛啊！我似俾嘢騷擾。火雞啫，冇乜所謂啫。得，我想買嗰啲。哇！長腳嘅火雞，係就嚟走噶啦，我哋要我翻嚟。走，就嚟超時噶啦！我哋超慢完成，300幾蚊，太好啦！同埋楊咩咩啊，嗰隻火雞咧，長腳啊，拎唔到，隻火雞長腳拎。我哋可定堅持一齊到底。我有錢啊！我真係。哇！咁多嘢嘅。咩啊？我仲有雞泡魚。唉，唔好走啦！帶啲嘢返去。我仲帶咗啲狗啊！我哋咁多嘢。我係有啲不妙嘅聲音，火雞啊！個薯仔落火豆。哦，有新鮮嘅嘢。OK 咩？哇！你快啲過嚟啊！我呢度好多嘢啊！咩邊啊？我呢邊好多嘢啊！又有大骨肉，又有 Blox 可樂。你快啲過嚟呢邊啦！有一長腳火雞啊！Oh my god！俾人咬到。我拎唔到咁多嘢啊！你幫我拎啊！我拎咗。火雞好煩啊！覺唔覺？長腳。遲到啦，快啲返屋企啦！好。走人！等陣。你快啲啦喎！快啲啊！再唔嚟嘅話，走唔到噶啦！超時咧，任務就係要。得嚟啦，我翻嚟。
啱啱好。其實我哋點執咁少嘢已經執咁貴啦，原來。我今次係大收入，啱唔啱？即係配咗幾多錢？啊嚇！我都冇嘢。薄荷糖。我去呢邊手電筒啊！錢啊！禮物啊我。哇！哇！全部偷禮物成功。首先呢個漏斗係有咩用？我執咗啲嘢，太好啦！禮物盒型咗開啊！哇！救命！聖誕老人。中心咁記住碌飛仔。哇！我開到一樣好嘢啊！跌咗落嚟呢度啊！掌腳嘅係掌腳，係咁樣，太好啦！有聖誕，有聖誕，有聖誕，有聖誕。我電火雞啊！你執個淋巴肉做乜啊？淋巴肉食得㗎，你確定？梗係食得啦。Are you sure？我未見過有人食淋巴肉啊，反正投票下一層。下一層。Hello。聖誕老人塞喺我哋嘅電梯度，笑死！落口。因為我偷嘅。我偷嘅。推介指南。只要冇雞就得㗎啦。話唔定今晚有雞。至少希望我個烏鴉嘴成真，唔係咁就弊啦。目標幾多層？哇！橄欖油，小型手電筒，你唔好去咁。哇！巨型淋巴肉啊，冇手啊！你過嚟我依邊咯，藥咩咩？我依邊太多嘢啦，搞唔掂。你慢慢掃講，反正係而家冇手掃。又係手電筒啊！我已經連續執到2個手電筒，並且拋棄嘅。爭取時間。哇！電雞。我食到隨機傳送糖果，揾到隨機傳送嘅糖果啊！所以我而家要翻嚟先。
哇哇哇！遇到乜啊？復活，我見到假嘅我啊！不過應該係俾佢殺咗。係啊，假嘅我嚟㗎，假人咯。你係咪以為咧嗰個係我嚟㗎？你係咪？好衰嚟㗎！個樣咩？你係咪以為我嚟㗎？頭先以為我拎住好嘢，唔係好嘢嚟㗎。有啊！哎呀，兩個手電筒啊！個沙漏，乜做乜？打到跳個舞先。咁咯。老鼠，我哋咪去咗老鼠竇度。誒，我就我哋去唔去好啊？我就去探索下。手電筒咧，拎咗兩個。我擺咗喺嗰個打嘢食嗰個。哦。我呢個芝士，呢度老鼠仲熱啊！但係感覺啲害堅堅地嘅。哇！老鼠啊！可能係啊！快啲翻嚟啊！快啲翻嚟啦！快啲走啊！我呢個芝士，我哋應該食到蟹度。果然係老鼠啊！老鼠，記唔記得有咁不見嗰個老鼠啊？老鼠，呢一層就得啦，呢一層。太黑啦！太黑啦！仲有老鼠，你唔聽到老鼠聲啊？唔知係邊？危險！唔推介各位觀眾嚟呢層啊！雖然芝士多嘅。工業區。我度拍。我喺右邊。我見到好難聞嘅芝士啊！有我聞多一啖都要死啊！樣咩嘢話俾老鼠食啊嘛！呢個過期芝士，無良黑商家。翻我啦！喂，快走！有女鬼，唔緊要，少行，我唔驚。我驚你死啊！火雞啊！我火雞好人唔多啊！係會免費送嘢食俾我哋啊嘛！我槍冇咗。我哋不如喺度咁樣忍隻雞全咁樣死。喂咁〜有幾隻雞喎？點算？我哋免費嘅雞髀喎，火雞啊！免費嘅火雞啊！太好啦！火雞送嘢食。人咩？救命！我度引誘咁樣整死佢啊！
救命！時間差唔多啦，隻飛喺邊啊？走咗啦。我喺櫃桶入。喂，又嚟啦！又嚟啦！又嚟啦！我而家就鬥雞啊！死咗啦！隻雞變成美味可口嘅火雞啊！走啦走啦，我哋落下一層，繼續倒。大雞雞。關門大吉。我哋超似落幾多層啊？超幾多層啊？贏咩咩？我哋睇下落第10層站先。哇！咩呢啲？咩事？邊有眼嘅？咩啊？點解啲櫃都係錢嘅啦？都見唔到棍。哎呀！而家俾人見緊啊！喂，我見到假人啊！楊咩咩，我見到假人啊！冒牌嘅我啊，嗰邊啊！我518蚊。喂！呢啲嘢唔好啊，唔好啊！聖誕老人，聖誕老人，俾佢遇到，俾佢捉佢之後考試零分啊！啱唔啱啊？唔係嘅。唔好俾佢捉到啊！我唔想考試零分。你睇下咯。我聽有啲北嗰個係咪你？嗰個假㗎，唔好理佢啊！你俾人揼咗，我都過唔去。唔係假嗰啲會講嘢㗎嘛，我哋唔會講嘢，所以放心。我差唔多都。喂，聖誕老人嚟緊喎！俾佢捉到考試零分㗎。假嘅我喺度同雪櫃黐埋一齊。哇！聖誕老人啊！喺地下室度啊！聖誕老人喺地下室度啊！唔好落去啊！條高啊！我覺得識可以。點解少咗啲嘢咁嘅？就會自己消失嘅，但係會照計我哋拎到。不過可能會睇嚟啦。我哋任務重大啊！我去入。OK。我閂門就得啦。我覺得會好嘅。因為我會對住。你唔好同我講火雞式穿牆。我覺得大老鼠啊！
同埋可唔可以救下我引走隻火雞注意力啊？係嘛？揾到揾到同埋咧，遊戲入邊有嘢可以講嘢咧，係咩意思啊？喺度試過有嘢。邊個係真嘅嚟？點解又長出嚟啊啲嘢？你我被呢個係真嘅，嗰有個假嘢嚟嘅。哇！我見到隻老鼠啊，點算好啊？你做咩摸佢啊？我知點解你要走啊！點解出現我嘅假嘢呢？突然之間，我哋有冇可能達成點算啊？我養隻火雞，你去行。喂，火雞死咗。但係我哋仲就嚟夠鐘落下一層點啊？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哇！我執到200幾蚊嘅嘢啊！冰凍魚蟲啊，羊咩我食到，目標達成啊！快返嚟啦！冰凍彩虹魚蟲啊！太好啦！我哋任務達成啊！我的任務完成啊！太好啦！執到好嘢啦！太好啦！哦，因為我都好中意嗰啲破圖 feel 嘅。大電嘅梳打水啊！我俾人電緊，我隻手酥酥麻麻。哎呀，又俾人電啊！我隻手，快啲放嘢先啊！放咗嘢唔見。我見到幽靈防火啊！哇，火雞啊！哦，救命！火雞嚟，係咪火雞啊？遇到唔係火雞，有隻怪物。咩怪啊？好似唔打嚟。喺一個門嗰度。我哋真係返去啦，越後面越危險，此地不宜久留。會留多秒都係對生命嘅唔尊重，太危險啦，會死人。我哋唔好探索啦，我哋去下一層啦。嘿。哦，翻嚟！俾嘢追緊你。
嗰個話好正常咋，類似一二三木頭人，你唔望佢嗰陣時就過嚟咯。總之咧，望住佢就得㗎啦，唔好理咁多。咁我好死得好慘嘅，你唔望佢嘅話，佢會慢慢我係你十頭。開門見山，經典音樂啊！哇！火雞開門啊！楊咩咩，你係咪第一次見過火雞識開門？你係咪？死咗啦！你甩雞啦，我唔想成手都係。哇貓啊！喂，楊咩咩，快啲過嚟啊！佢會變嘢㗎！我哋唔好出去住，一陣隻貓咧會害死我哋㗎，你明唔明啊？隻貓隻貓揾我啦！喵喵喵喵喵呢個頭！我第一次見呢隻貓咧，都係俾佢以為好可愛，結果睇到有個眼睛嘅標誌，即刻知道唔係好嘢啊！我哋同隻貓劃清界線，遠離隻貓，趁隻貓唔注意嗰陣時偷嘢。我哋係賊仔，你記住啦。我執到唔應該買拎出去賣嘅淋巴肉啊！即係 nothing happened。我救命！我撞失路。隻雞都要死咗啦！迷你火雞有冇貓啊？冇貓。哦，隻貓走咗啦！喂，快返嚟啊！時間冇多啦。我哋唔夠時間喎。我哋唔夠時間啊！聽到貓聲啦又，太恐怖啦！我哋避翻去，我哋賣完嘢再落嚟一次啊！OK 啊。先。我哋捉得太多雞肉啦，太多雞。啊！這邊咩嘢啫？有咩咩？我煮咗嘢食先。最勁係518蚊，我拎到個518蚊嗰隻雞腿。重新披薩整唔整好啊？重新披薩應該係食咗可以復活㗎。背包太多好嘢啦，唔知點算好啊！我係買咗啲嘢。我煮咗嘢先，唔煮食唔到啊！喂，又要自己煮嘅？煮嘢邊個煮？
慘咯。把呢度擺上嚟。升級下倉庫先。到啦。買下嘢先。邊度整嘢？你去，想整嘢食，跟住我去呢邊咯。然之後嚟呢個窩度自己整。未打喎。咁啊，買佢啫。要整嘢食係要用食材嘅。同埋廚師咧可以令到，哇咁好嘅，令到啲嘢食變大。楊咩咩好唔好啊？廚師。好啊。要唔要買嗰個重但係生廚師？我冇打算買廚師啊。買兩個重生廚師。3、4張我買咗傳送器啊！時間嘥耐又唔知有乜用。你知唔知有乜用？我又有槍啊！離奇得嚟嘅，我唔知點解。我哋玩鋪再接我約咩咩好講好好。同埋頭頂有龍蛋嘅。好。跟住我放低呢一個重新廚師。呢個睇下邊個死咗就用啊！呢個流量。哇！一嚟就見到好嘢啦，台贏，急凍。我哋趁第一關打多次。淋花肉，我披薩，但係未食晒披薩，又係手電筒。楊咩咩，你要唔要手電筒啊？唔使啦。電筒。手電筒可以擺裝好屋企嘅。有啲好嘢。越深嘅通常都係越貴啊，但係風險亦都越大咯。有種雪櫃咧，睇落去保鮮嘅嘢，實際上係你打開然之後有怪物咯。我隊友之前玩就試過咯。所以啲觀眾玩要小心啊，唔好學人咁啊！一打開，俾人吞咗。哇！救命！火雞！
火雞啊！火雞啊！救命！救命！楊咩咩救命！火雞嚟我度啦！楊咩咩幫我引走佢啊！我要死啦！加油！我對抗唔到啊！我體力唔夠啊！嗰邊哦，啱啱死咗隻火雞，上天賜給我嘅食物。楊咩咩過嚟啊！一齊搬隻火雞啊！燒死咗佢。真係啊！因為我有禮物，我有南瓜。同埋屏幕有啲字係實咩意思咧？到底你清唔清楚？快翻嚟啦！翻嚟啦！時間唔夠啦！我個等陣，我去冒住生命危險應該試試。OK，我翻嚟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你拎乜咁耐啊？我唔夠時間拎啊！你拎乜嘢啊？蜜糖。好，準備。冇先技術太好，我哋玩埋。哇！就唔使做嘢，但我哋都係要搬嘢噶啦，一陣間需要淋巴魚骨，希望冇主人啦。我執到禮物盒啊！開啊！要喺度開啊！仲3我哋繼續出發揾嘢，因為嗰度太多盒啦，又太多櫃啦，時間仲有排。我要返嚟先啊！我真係電力啊，我會受傷㗎。我執到傳送器，楊咩咩我執到傳送器嘅，一陣間可以返去嘅。危急時候。冇差唔多晒啦，冇嘢啦，我哋就呢度已經俾我哋執晒啦。真係有咩用？應該係俾怪物唔發現你咯。我將傳送器放喺度啊。我知30蚊用嚟延長時間收集嘢食啊。得。我知30點用。傳送器你要唔要？緊急時候傳送返屋企。好，我要。呢個咧係由呢個係由淘寶贊助播出嘅。我知拍片會好似暗藏私貨。哇！喂！冇嘢冇嘢，記得夠快就冇問題啦。唔似手慢嘅人。火雞小朋友。我哋只要逗佢一陣就得㗎啦。
同我講隻火雞走咗你啊！天啊！我隻火雞追緊我，我隻火雞死死咗！乜房啊？執到。我翻去先，放低啲嘢。有陣時雪櫃的確唔可以亂開㗎，咪就好似我咁樣。同埋我嘅角色係就自我安慰嘅。自我安慰。頭先咧特登開咗下雪櫃，而冇嘢做，開，然之後咧即刻跑走，然之後個雪櫃乜都食唔到，真係有啲同情啊！你快啲翻嚟啦，要唔要延長下時間啊？唔好住啦，唔好浪費咁稀有嘅嘢。你係用喺一啲高難度嗰件事先。執嘢的確好好玩嘅。拜拜。我想買埋把槍。把槍，如果有犀利嘅嘢，買把槍放大。呢度好容易出現假人喎，我哋緊貼而行，遇到時一齊走人。禮物盒唔好開住，因為驚開到長腳嗰啲食物，然之後咧拎走又拎唔到喎，咁就弊啦。所以呢啲最好留翻喺入電梯度。喂，我執到嘢啊！閃電。閃電嘢太危險啦，唔可以長時間拎住，或者手會麻痹嘅。遇到長腳食物，太好啦！哇！我嚇死我，以為假人。黃果費。喂，你等埋我去執緊嘢，同埋有隻嘢塞住咗咧，係我想要開個門度啊！呢隻嘢係塞住喺門度，搞到入唔到去。唉，算啦，唔好開啦，翻去啦。卸貨。快啲！電梯一到，目標達成，嘢都唔使執喎。挖粟米肉粒飯。
冇嘢啊，差唔多嘢啊。哇！乳豬啊！哇咁好，個河咁。哇！太多嘢啦！羊咩爆咗好多嘢個箱，仲爆咗把槍出嚟，爆咗把唔知乜鬼嘢出嚟啊！咩槍好咩嗰個？仲我唔知啱唔，仲啲英文啦，就係叫生物科學咁啊！仲帶咗一個傳送器翻嚟咯。開漏斗。咁有用嘅，長時間。新區域我開門啊！冇嘢我黃果金幣，過嚟一齊開門。我哋掃門，又係金幣。哇！得廉價梳打水加手電筒。太多好嘢啦！都唔有啲嘢開。喂，麵包滿晒手，裝唔到嘢。麵包100幾蚊啊！有咩？一個麵包賣咁貴，合理咩？合唔合理啊？一個麵包咁貴。唔合理。100蚊嘅麵包邊個食？我就諗下邊條蠢人會買啊！仲有開貴得到，恐怕過咗期啦啩。見到一個廚師啊！喂，有電雞啊！你睇入邊。點都要救到嗰個廚師啊！有用㗎。你幫我開隔離房門。喂，電雞點算好？電雞門內有電雞。走啊！廚師保唔到命啊！可能。我走咗啦，你返嚟。咩？你幫佢吸引佢注意力啊！太好啦，救到人啦！現金。好，下一層。我哋應該沒，你有冇傳送器啊？有啊，我有。我哋應該每人手一個啊！休閒，有幾休閒？哇！真㗎？0蚊0元購喎！嚇？我要100蚊。哦，要錢嘅嗰啲。我唔小心買咗喎，唔緊要，我再買多住個生物唔知乜鬼嘢。一個綠色係咪？我買依個咯，雖然會蝕錢。你唔要試下開咗？唔好啊！依個係會退出遊戲嘅，呢樣嘢。我哋走啦嚇。咩？你都要佩戴一個傳送器。我有。以防萬一。就係咁咯，時時都可以持久。
時咧，緊急拯救走入天用，嚟。有火雞出現，又有雪櫃喎，點算好啊？開唔開啊？開哇！有好嘢啊！哇！2025皇帝蟹，借俾我睇下，你過嚟睇下。咩放低我得㗎？皇帝蟹啊！拎咗嚟呢個就有得睇啊！2025蚊㗎，開到寶啊！係咪啊？月咪咪唔係2026喎，收嚟啦！今日就講到咁多先，拜拜。